方便。好滿足啊！好似你又去啊？你又想去啊？算啦，你哋去 happy 啦。唉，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各位今日終於天氣晴朗，我要可以帶佢哋兩個出去啦。玩，上晝呢就俾佢哋 happy， 下晝呢但係我哋冇㗎。頭仔嗰度嗰個傷口覆診下，諮詢牙齒矯正嘅問題。弟弟聽咩歌？亂之龍好啦，下一首。係我嘅，聽個 picture 好難聽啊！哎呀，我聽 A100咯。我哋先去睇睇 Pop Mart 先啦，陪媽咪。而家 Pop Mart 已經有晒庫存啦，再也唔使加價買啦。上邊嗰個係咪恐龍蛋喎？嗰個咩嚟啊？呢個恐龍嗰個頭。咁我放翻好呢兩台啦嚇，我要一台得啦。好乖豬。咁我就要一台摩刀3咯。係咯，一人一台咯，好嗎？好。即係要呢隻，你自己攬住，抱住。咁你唔好買呢台車，你攬呢個恐龍得算啦。誒，得啦得啦，我幫你攬啦，我幫你攬啦。25週年，229.9。你覺得媽咪買唔買得起先？算啦，咁今次用我零花錢買呢部啊。哦，又得。你不如用你零花錢送埋俾弟弟啊！呢部呢個。479得唔得？嗱，我錄緊㗎，你醒啲啊！俾觀眾朋友睇到又唔係唔好意思啊！你真係得煩嘅啫。哇，多謝陳總。好啦，佢哋每人3個。唔知啊，賣晒啦。哦，謝謝。冇結啦，冇結啦，可以嘅。喺開飯之前，我要推薦幾件好物，出行好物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免洗手抗菌凝膠，即係呢個時候咧，僆仔又唔想識過去洗手間，你就可以咁樣用呢個免洗凝膠洗手。開波啦！收機先。好，跟住咧，如果你心理上面仲係覺得唔乾淨，冇問題，有呢個係便攜型嘅香鹼片，佢遇水就會溶化嘅，一次性圍兜，無敵方便，一接過嚟。我又要。好，好啦，都係咁啦，我食嘢先。我今次嚟半藏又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佢嘅蔬菜沙律精華係呢一啖汁，你冇睇平平無奇，正啊！係咪要黃瓜啊？芒果味好好食啊！可唔可以大羹啲啊？咁樣得唔得？得。有冇唔食啊？多謝。好唔好食？啱先呢餐飯。好食。咁開唔開心？開心。拜拜。拜拜大家。要個米包好冇？我要個。你唔好講嘢啦，我快啲走啦。等咖啡啊！媽咪同爹哋太瞓着啦，湊住兩個。嚟到黃木家啦，我依家先睇睇弟弟嗰個額頭嘅傷口敷成點先。醫生要幫你，好似媽咪咁搣開嗰個黐紙，幫你重新換過一個啫嘛。好啦，我快個先啦。我等你唔啦，我等你。我哋依家
去食流沙包啦！弟弟最愛嘅流沙包，亦都係我最愛嘅流沙包啦！哇！正啊！做咩？聞到都覺得香啊！魚牛肉丸，我都係餸飯。牛蛙。跟埋一個。正啊。今日行程到此結束啦，哥哥諮詢完正傾牙齒啦，跟住咧弟弟又覆診完個額頭個傷口。雖然今日冇玩好多好刺激嘅嘢，亦都冇話好去得好遠嘅地方，但係就一家人一起開心過，咁我覺得已經好滿足㗎。翻屋企嘅時候仲要嘈兩句。好，觀眾朋友們，咁今日嘅行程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你又拜拜啦。拜拜。